嗱，外國啲樓咧喐下都過百年歷史，死過人一啲都唔出奇。而香港嘅業主除咗驚自己買到空宅之外，仲驚同層嘅其他單位變成空宅，因為咁樣就會影響樓價。但係有一個職業，佢專門收購空宅，再將佢大改造租翻出去。大家好，我係藍骨子，空宅收集師呢個故事嚟到第3集。如果你係第一次撳入呢個頻道，我會創作好多懸疑恐怖嘅故事。只要你訂閱呢個 channel，每晚都可以聽住呢啲故事，發個好夢。事不宜遲，我哋故事開始。自稱係空宅收集師嘅男人，遞咗一張黃色紙、紅色字寫嘅合約俾我個女，而我個女慢慢拎起支筆，寫咗一個我從未見過嘅男人嘅名。等我個女喺合約簽完名之後，個男人就好開心咁樣望咗一望，然後咬破佢嘅指頭，喺合約上蓋咗一個血嘅指模，實在太好啦！咁樣嘅話就交易完成啦。男人伸出手想同我握手，但係佢隻手仲喺度不停流血。我就問佢：你隻手冇事啊嘛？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太興奮啦，所以唔小心咬得太大力。我同佢握手之後問佢：咁我哋而家應該點做呢？需唔需要做咩法事或者儀式咁啊？放心啦，後續嘅工作我會處理。而家時間尚早，你哋仲可以去挑選另外一個單位住添。正當我想拖住個女離開，個男人又將我叫住：等等！佢解開嗰條鮮黃色嘅領呔，捆喺嗰隻咬破指頭嘅左手上面。哇，做咩事啊？唔係要打交啊嘛？我慌張咁樣將個女拉過嚟我身邊，但係佢比我更快一步，用嗰隻捆咗黃色領呔嘅手撳住我個女嘅頭。喂，你想做咩啊？個男人微笑咁樣同我個女講：你要聽爸爸話，知唔知啊？喂，你想對我個女做咩啊？放手喎！好啦，你哋可以離開啦。去揾一個新單位重新開始啦，祝你好運。我個女好有禮貌咁樣同個男人講再見之後就轉身離開。喺呢個時候，我見到一個半透明嘅氣團，好似金蟬脫殼咁脫離咗我個女嘅身體，而個男人嗰隻手呢，就牢牢咁樣將呢個氣團撳實咗。之後個男人又同我講：如果你再咁好彩遇到空宅嘅話，記得聯絡我喎。拜拜，老伯伯啊，而家得返我同你咋，我哋傾下合約嘅細節咯。放開我啊！哦，對唔住啊，失禮晒。個合約呢已經寫得好清楚噶啦，接住落嚟會有一個新嘅租客入住，嗰個呢係我嘅客人嚟嘅，你記得要乖乖聽佢話，佢想要乜你就俾咩佢。1個月之後佢就會搬走噶啦。然後我亦都會遵守承諾，幫你揾你個仔嘅。我幾時又話我幫你啊？咦？合約上面呢寫咗嘅，嗱，呢度只要乙方即係你啦，願意乖乖聽話嘅話，咁甲方即係我啊，亦都會全力協助你，保障你嘅安全。我先唔理咩合約啊，我都唔識字嘅。個男人拗一拗頭，表情苦惱。咁啊，咁又有啲難搞嘅，亂簽合約係好危險嘅喎。我中意嗰個女仔啊，佢呢好似我個孫女啊，我而家要揾佢。老伯想奪門而出，但係就俾個男人一手拉住。等等先，我哋唔好衝動住。合約講明呢，你唔可以離開呢個單位嘅。如果唔係就。個男人講到一半就俾老伯撞開咗。行開啊！你哋廢物年輕人！當老伯想穿過道房門離開，竟然被反彈返嚟，成個氣團呢飛撞到客廳嗰度。哇！發生咩事啊？介紹返，佢哋係秦霞同埋尉遲恭門神，你應該有聽過可？放心啦。佢哋唔會隨便傷害你嘅，
我亦都有同門神簽合約嘅。門神同你哋簽合約？冇錯啊，佢哋兩個呢好中意賭錢噶。有一次同我賭，佢哋輸咗好多，所以就被逼簽咗份合約啦。個男人又喺個老伯耳邊講：偷偷話俾你聽啊，我叫咗隻賭鬼上我身，先至賭贏個門神嘅啫。你哋黐線嘅咩門神啊？老伯將個男人撞低，想飛出個窗逃走。你冇槍神係嘛？點知個老伯就俾個男人一手抽住，重重搭喺個地上，再用腳踩住佢個頭。我生平最討厭就係唔遵守合約精神嘅人。老伯雖然係鬼，但係呢都有痛覺嘅。佢痛到哇哇大叫，抬頭一睇，個男人嘅臉色驟變，眼神充滿殺氣。喂，咪住先。個合約唔係話保障我安全嘅咩？男人喺西裝度拎咗個火機出嚟，喺老伯面前將份合約燒咗。門神入嚟，個男人一聲令下，兩個比房門更加高大，身穿武將盔甲，皮膚一個藍色一個紅色嘅人行咗入屋。佢哋其中一個拎住把劍，另外一個就拎住支敲鬼棒，將呢個死老坑打到魂飛魄散。老伯聽到之後立即求饒：喂，唔好打，唔好打！你講咩我都會聽話噶啦。男人聽到之後，臉上又浮現出和善嘅笑容。咁真係太好啦！我哋重新簽過份合約啊！門神將武器收起，退返出屋外。唔該，幫我拎個公事包過嚟。個男人命令，老伯就乖乖地拎咗個公事包過嚟，雙手奉上俾個男人。之後佢又拎個手機打咗個電話。喂，張老闆啊，冇錯啊，係我啊。你要嗰個凶宅呢已經搞掂咗，下星期可以入住噶啦。今集嘅故事就分享到呢一度。想呢個故事成為一個長篇系列，記得幫我撳個 like， 推介俾身邊嘅朋友睇。我係藍骨子，我哋下次見。